Hello， 安迪夫，大家好。大家好。下雨天咯，今日。係喎，好似開始落雨咗。我哋呢度 PJ 落緊雨啦。天陰陰啊，落出嚟。Hello， 大家好啊。今日煲鹽焗雞。鹽焗雞粥咩？真係鹽焗雞嚟㗎，鹽焗雞啊。係喎，係啊 ，Hello， 鹽焗雞啊。怡寶買嘅。怡寶買嘅。鹽焗雞。鹽焗雞可以煲粥，點樣整？OK 啦。鹽焗雞個骨，安迪夫就攞嚟煲粥咗啦。15分鐘煲咗。起咗㗎。起咗個骨攞嚟煲粥啊。哦。個鹽焗雞係賣嘅。正話好嘅啫。賣嘅。開唔到蓋㗎。放幾多分鐘？15分鐘。放埋個米啊。OK 啊，開封啊。俾你哋睇下。開封㗎，正話煲好嘅。放15分鐘高溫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攞呢個鹽焗雞，呢個係賣嘅鹽焗雞。放嗰個起咗嗰個肉去整煲，攞嗰個骨去煲啦。不過個肉好容易起㗎，啲蘇洗咗手啊。Hello， 見咗，下午好啊，大家好啊。今日安迪夫又嚟簡單煮啊，都唔知煮咩好。安迪夫成日都唔知頭痛啊，唔知煮咩好喎。呢度係冇骨㗎，冇骨嘅。切碎佢啦。切有絲啊。切雞絲。有時都要搞下啲花款啊。如果係煲粥係撳高溫，如果你係用嗰個舊新款嘅咧，就放嗰個粥㗎啦。舊款嘅咧，你就放 high pressure 高溫，一樣嘅，兩個都係高溫嚟㗎。呢個係鹽焗雞。鹽焗雞而家喺度啊！嗰啲骨咧，就攞嚟煲粥咗啦。呢個就攞嚟切碎啦。所以有啲。你話要食幼幼，要粗啲就中意啦。安迪夫就粗嘅。粗嘅就食到咯。呢個就雞胸啦。鹽焗雞煲粥係點嘅名堂？陣間俾你睇下。話落雨喎，你哋嗰度有落雨冇？依家我哋落雨落水咗。一隻啊，鹽焗雞一隻啊。成隻啊？成隻啊。成隻啊，咁樣啊。啲成隻嘅都要雞起咗係咁樣樣啦。我哋嘅鹽，Hello美蛙，我哋嘅開到蓋啦，放咗風，開到蓋啦。15分鐘啊呢個。煲。呢個係粥，個骨頭先個鹽焗雞嘅骨就攞嚟煲。安迪夫夾開啲骨佢啦，夾咗佢。Hello Florence， 所以有時啊，唔知煲乜粥啊，或者係一鹽焗雞都可以煲粥啊。鹽焗雞好香㗎。嗱呢啲骨頭啊，啲係安迪夫個雞翼安迪夫唔會，就咁樣啦。醃15分鐘。陣間冇放鹽㗎，冇放味啊，未放味啊，味啊。啲骨頭，啲骨頭不就係啦。即係講我個骨撈埋個粥15分鐘。個米咧，安迪夫都係放少少油、少少鹽開來嘅，少少啊，油少少啊，就俾佢個米嗰度啊。撈佢。就俾佢快啲滑啫嚇。係啊，如果你哋喺度知道我煮到嗰啲粥綿綿咁啊，安迪夫今日唔止綿綿嘅，今日個鹽焗雞嘅粥我煮到佢綿綿嘅。有食到一粒粒㗎。食到佢一粒粒㗎嚇。Hello。你話我扇啲骨，咪陣間慢慢扇咯。大家好啊，下午好啊。睇到啊。下午好啊，大家好啊。呢粥咧，你又覺得佢好結啊？係咪好結啊？你可以加水㗎。我煲咗先加啦。你陣間都加啦，你睇下有幾個啊 ？OK 啦。所以你係可以加水嘅。如果你用新款幾個咧，你就撳呢個 porridge 粥㗎啦。如果你係用舊款嘅咧，你就撳高溫15分鐘。呢個 porridge 都係15分鐘。所以呢啲好簡單嘅，
真係好簡單，有時冇諗到係咪咧？鹽焗雞都可以，咁就有佢嘅鹽焗雞嘅味啦。你放水落去啊！放一啲水啊！而家我睇到啱水啦，而家就呢個係熱水啊！我放熱水哦。啊，哎呀，好熱啊！熱水而家一隻。咁我又你就愛去結，愛綿綿啊乜嘢？你哋中意啦。水嘅。水嘅。我要水嘅。OK， 愛水嘅。唔中意結嘅。OK。所以個粥係放咗少少鹽。粥咧個米嗰度放少少鹽，放少少油，匙羹仔油啦，有匙羹仔啊。撈一撈先啦。而家就放啦，生火啊。呢個個起咗嘅起咗嘅骨啊，係咪起咗嘅雞肉放成隻雞喺呢度。即係講個煲粥放15分鐘，個粥一定邊個人都知啦嚇，一定知啊。15分鐘。呢個仲可以煮麼？銀啲夫咧就上去少少啫啦。你可以放炒火啦，放炒火啊，放炒火。唔好用高溫啦。唔使啦，只關佢輕輕喐下去就得啦。俾佢滾一滾。係咪好簡單？呢個係鹽焗雞啊！如果你哋有鹽焗雞，你想銀啲夫得去到怡寶買魚蛋咯，怡寶魚蛋嚟個，放唔放啊？放少少咧，好唔好啊？放埋落去啊！放埋落去啊 ！OK 啦，試下，試下，就真係好食噶，怡寶魚蛋嚟噶。怡寶嘅魚蛋。怡寶南法啦。調味係啊！怡寶南法係銀啲夫嘅 brother 細佬開嘅。怡寶南法金寶路啊，金寶路。魚蛋粉嘅可以，如果邊個喺怡寶嘅可以試下，應該好多年㗎啦，30幾年啦，所以40年都嚟啊！去試下啦，食魚蛋粉嘅釀豆腐啊，牛腩粉啊，所以而家開咗炒火，俾佢滾一滾就得。嗰個，真係滾下咯喎！真係滾㗎，咁樣又一味啦，所以搞下少少花款，又可以放一個唔同樣款嘅粥。咁樣咧，鹽咧、味咧，你就自己整下。鹽焗雞係鹹㗎，所以就要自己就整間整劑啦，試下啦 ，OK 啦，你滾一滾先啦。啲夫落一個青菜啊，唔係都冇嘢做咯。係喎，今日嘅好簡單啊！唔係都冇嘢做啦，今日嘅好簡單，但係你哋即係俾你哋知道，又係另一個方法去煮一個粥啊！話羹油啲夫嚟淥油菜嘅，呢個係清水冇嘢嘅，炒火，嗱，佢係咪滾緊啊？滾係滾㗎，滾一下應該係滾一下得㗎啦，但係有魚蛋咧就耐少少啦。如果冇魚蛋就咁樣俾佢滾一滾就得咯。魚蛋係生嘅，鹽嚟㗎，少少鹽。銀啲夫落一個青菜啦，綠青菜。滾咗。舊煲煮飯啊，煲飯啊。Crystal 問舊煲煲飯就係一樣係高溫咯，高溫。一樣係呢個咯，高溫。放10分鐘或12分鐘，睇你多飯啊少飯。一樣，其實新煲咧，你放個飯都係用 high pressure 嘅高溫，只不過係咧 set 咗俾你比較容易用啲。其實係一樣嘅。實在咧，新煲有新煲個好處嘅。新煲個飯咧就靚啲。係咁樣嘅。係咯，我哋發覺到新煲係因為佢分開咗嗰個度數啊。所以佢嗰啲熱度舊煲咧就得一個 high pressure 都可以嘅。靚咯，頭先係15分鐘15分鐘就放嘢落去就搞掂啦。煲足15分鐘咩嘢都唔使睇。銀啲夫頭先都係睇報。攞 high pressure 你冚蓋㗎high pressure 嘅。而家就得咗啦。係好開啊！個魚蛋熟咗啊！熟咗啦。事關係好熱啊，一定熟啊！OK 啦，閂火，閂咗啊！銀啲夫點解？呢個好簡單㗎，大家都係咪啊？邊個都可以做嘅。係咪起碼好犀利啊？係喎，琴日有一個朋友喺關丹嘅銀啲夫嘅朋友係講，佢係用舊煲嘅，話係講而家煮咩
爐豬唔使去，又唔使去加水啦，又唔使去喐佢啊。重點記得，水唔可以放咁多，一定成功。Hello Cynthia，哇 Cynthia 肯 Australia 都睇喎，你同Auntie Fu講 hello 啊。Hello。Auntie Fu 會攞嘢。所以個綠油菜啦。哇！呢個粥應該正哦。所以咧有啲如果係講有少少花款啦，呢個係嗰個鹽焗雞嚟嘅，係買嘅，所以你就放落去整一整，又唔同樣又唔同樣嘅花款嘅一個粥咯，又簡單。所以鹽焗雞唔一定講攞嚟直接咁樣食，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啦。起咗骨，嗰個肉就攞出嚟，頂嗰個骨就攞嚟呢個骨就攞嚟煲粥。煲粥。煲粥。呢個得咗啦。呢個菜都得咗，你睇啲煲幾樣嘢。呢個煲龍漢果菊花，呢個煲湯。咁多隻全部都係用呢個煲啊？全部都用呢個煲。全部都唔使睇嘅。全部都唔使睇，嗰個煲咩湯啊？煲老黃瓜湯。點解你煲湯嘅？係啊，嗰個寶貝唔愛食我啲粥啊，係講。有一個妹妹啊，唔中意食粥㗎，所以Auntie Fu又要煮呢個湯俾佢啦。老黃瓜湯。所以今日係食好簡單嘅嘢，今日落雨啊，懶惰Auntie Fu。教你哋做啲懶惰嘅賣咪得咯，係咪啊？OK 啦，好咗。Cynthia話喺Australia都支持Auntie Fu喎。係啊 ，thank you 啊，感恩Auntie Fu。感恩你們。感恩有你們咯。咁羅漢果你又係用幾多分鐘喎？用高溫 high pressure。今日放35分鐘。35分鐘啦，又係唔使睇火，所以你有一個煲咧，你就唔使睇。不過我哋有幾個呢過啦，所以可以喺嗰啲之前煲落㗎啦。所以喺度咁多隻煲啊！真係唔使睇火㗎，所以可以同一時，因為唔使睇火，所以你比較方便好多啦。唔使睇火，你會好滿意咁樣去煮飯。唔使搞嚟搞去啦，又唔使加水啦。煲粥啊，如果你唔睇唔到，你開住火，佢要走出嚟㗎喎，係咪啊？呢個唔要嘅。呢個咧，Auntie Fu個葱頭油放開豉油啊！搞掂！葱頭油放豉油啊！Auntie Fu買個葱頭油放豉油啊！搞掂啦！真係好simple嘅。係咪啊 ？OK 啦，好簡單嘅。一碗粥出俾你睇啊！呢個係鹽焗雞粥。有咩問啊？Auntie Fu係咪做到你係？買舊煲啊！而家你跟住嚟用啊 ，Chris 講起以前係買，哇咁應該好耐咯。舊煲新煲都一樣用㗎。一樣嘅。我哋嘅舊煲啊，你睇下。我哋呢隻都應該有十年咯，嗬。有啦。有咯，嗰隻新款我哋都買咗有3年咯。係啊，新款係新買㗎嗱。新款都出咗3-4年㗎啦。係咪雞煲湯要放幾耐啊？如果係睇你煲咩湯咯。舊煲，我哋講煲滷味湯，35分鐘到40分鐘咯，一定得。閂咗好 high pressure 啊 ，high pressure 啊。好咗咧就唔好放風，唔使放風，就到佢啦。俾佢自己出。係估咧你就好晒啦，你話今晚加陣煲，你今晚食都得㗎，你就要閂火啊。冇俾佢爆溫咁耐。冇俾佢爆溫咁耐，爆氣溫耐咧，佢就好似溶咁樣，唔係清咁樣啫。就會太濃咗。好咗咯，所以你舊煲係 high pressure 咯。放啲薑絲攞出嚟用啦，攞出嚟用啊！嗰啲煲唔用咧，而家人哋熱出熱身啊，人哋大日下一代睇見你啊爛臭煲嘅話你。話你睇，所以一定有邊個有煲。一定要用啊！冇唔捨得，冇唔捨得。冇唔捨得，買咗嘢一定要用，冇唔捨得啊！放胡椒粉啊。OK 啦，呢啲係薑絲啊。熟嘅。你煮咗紅豆水啊！今日係又係攞呢個煲啊！紅豆水咗你就會知道，哎呀我真係已經用氣壓煲。氣壓煲係好好用啊，真㗎。搞掂咯。啲煲咪搞掂咗咯。所以好簡單啊，4味啊而家又有羅漢果水，
落去嗰水就嗰啲唔算啦嚇，嗰啲已經早都煲咗啦嚇。OK 啦。OK， 搞掂咯，我哋今日嘅午餐，亦都話好快哦，20分鐘唔夠搞掂。所以你哋都可以好簡單咁樣煮。個米洗乾淨，放幾粒鹽落去，放幾粒鹽落去，放少少鹽，一啲少少，放啲油落去，一匙羹仔啊，匙羹仔啫，唔係嗰啲大匙啊。撈去啊！你一陣間你就放水啦，放個雞骨落去啦。等嗰個粥咧就會咁樣咁樣嘅樣啦。你話再麵啲，咪加多啲水咯。你煲2麥半啊。呢度2麥半啊。粗係嗰啲飯煲鑊啊，2麥啊，2麥。唔使睇火，咁啫。你講高溫唔使睇火。唔使睇火。氣好咗，氣自己熄 off 嘅，你就會變去爆溫。不過如果好似呢度食唔晒咁樣，你就會閂火係咪？閂咗火。唔好俾佢爆溫到咁耐。到一陣你愛食，可以開炒火又得，你開1、2、2分鐘，佢都曉熱嘅。或者炒火都得。咁樣。OK 啦。拜拜。今日我哋好快啊，真係好快。今日好簡單嘅 Hello Apple，謝謝幫我們分享啊。So 大家明天再見啦，聽日12點半啦，用咁樣嘅時間，聽日再見啦。拜拜。